Hello，大家好，我係 Nado 啊。今日咧要介紹嘅咧就係得一咧就會上二啊，總之咧就會想成雙成對咁要咗佢哋嘅兩位遊戲嘅女主角啊。呢兩款咧就係由 Good Smile Company 推出嘅呢個 Xenobae 嘅 figure， 咁分別咧就係女主角Homura 阿炎，同埋咧隱藏真女主角 Hikari 阿光啊，咁咧就係出自Saitama 老師嘅手筆噶。呢兩款 figure 咧就犀利啦！第一次推出嘅時候咧就喺呢個18年嘅12月啦，跟住咧2020年咧12月啊再版喎。不過咧即係 delay 到上個月先至推出啊。咁而家咧喺台面上面嘅咧就係呢個第一次再版嘅成品嚟嘅。咁咧但係喺呢個 delay 嘅途中啊，佢啊竟然啊仲開呢個第二、第三次嘅再版啊。咁咧分別就會喺呢個22年啦，同埋23年出貨噶喎。咁不過咧，即係呢兩次咧就即係列入呢個限量生產啊，咁啊即係一滿單就折噶咯喎。咁啊直到呢一刻啊，咁啊即係已經訂唔到噶啦。咁可想而知啊，咁啊即係佢哋幾搶手啊，咁啊即係好彩啦，咁啊愛得太遲啊，都仲有機會啊，先可以同大家介紹咋。開箱之前咧，都介紹下點解買一咧就一定要買二嘅呢個原因啦。咁以下含有少量劇透啊，唔想被劇透嘅就飛一飛後啲啦。簡單嚟講啊，Xenobae啊，成個古仔啊就係由男主角雷克斯啊，咁啊佢咧就係一個即係打撈員啦。咁啊喺一次咧呢個打撈嘅工作之中啊，竟然執到寶啊，解除呢個封印咗500年啊傳說中嘅神劍啊天之聖杯啊。咁所謂嘅天之聖杯啊，其實咧就係由呢個幽界嘅神明啊所直接創造嘅呢個亞種嘅生命體啊。咁佢哋咧就即係統稱啦，咁啊叫做Blade 啊。咁但係外形咧就係同人類係冇分別嘅。點知解除咗Homura嘅封印之後雷克斯竟然俾一齊工作嘅隊員殺死咗啊！跟住咧Homura佢就將自己嘅一半嘅生命就分咗俾雷克斯啊，咁即係令佢復活啦，咁仲成為咗同Homura一心同體嘅劍主啊！咁雷克斯咧，即係為咗報答Homura啦，咁不惜咧就同幾個國家為敵啊，都要實現Homura嘅心願啊！咁就係咧，即係去到一個咧稱為樂園嘅地方啊！咁講咗咁耐啊，點解淨係得Homura咧Hikari咧仲未有份嘅？因為原來Homura係天之聖杯嘅第二人格嚟㗎，咁咧就係由呢個主人格嘅Hikari嘅內心嘅理想化嘅形象嚟㗎，咁即係話咧Hikari先至係真身嚟㗎，咁但係又點解咧就會創造咗Homura咧？因為喺500年前有一場好慘烈嘅戰爭令到Hikari深受打擊決定咧就封印自己大部分嘅力量並且咧即係創造咗呢個心中理想嘅人格啦，之後咧即係做咗Homura之後咧，佢就陷入咗沉睡咁樣啦。咁跟住咧即係點解Hikari又會喺遊戲之中出現即係同埋咧又要即係最終結局到底係點樣樣咧？即係大家自己玩下隻 game先知啦，呢度就唔再劇透啦。Homura 同Hikari唔單止咧，即係喺 game 入邊佢唔單止佢哋係互相認識咁記憶咧都係共享嘅喎，即係同埋咧佢哋可以喺即係心中對話，咁關係咧都係非常之好嘅啦，梗係咁佢哋嘅關係就即係真真正正嘅你我密不可分嚟噶。咁開箱之前都係睇下個盒先啦。咁睇下個盒咧都係成雙成對嘅喎，所有嘅 design 咧即係除咗即係佢哋唔同之外啦，咁其實咧全部咧都係一樣嘅喎。係啦，咁而家就開咗箱解除佢哋嘅封印啦。兩位 Blade 都出現咗喺大家嘅眼前啦。咁咧即係都係由台左開始講起啦。咁台左方面咧即係Homura咧就係即係一個粉紅色嘅台座啦，Hikari咧就係一個淺黃色嘅台座喎。咁其實兩個台座中間咧都有即係刻咗呢個Xenobae呢個字眼啦。不過咧即係可能底座本身都係透明啦，即係所以就唔太明顯啦。由Homura開始講起啦，佢咧就有呢個火紅色嘅及肩嘅短髮啦，咁咧佢個頭髮嘅塗裝咧都有少少珍珠色咁樣
嘅喎。咁咧同埋佢有一對紅色嘅眼睛啦，咁啊紅黑相間嘅呢個緊身裝啊，同埋呢個紅色嘅超短嘅熱褲啊，咁咧即係膊頭啦有呢個金色嘅海夾啊，咁啊即係連住咧兩條呢個黑色綠色嘅披風咁樣啦，咁手腕咧同埋呢個腳腕啦，咁啊即係都有呢個細細塊嘅紅色嘅裝甲啦，咁腳部咧就着咗呢個火紅色嘅過膝絲襪啊，咁啊全身啊頭手腳身啊，咁啊都有少少呢個綠色嘅透明寶石啦，咁最重要啊就係佢胸前面咧嗰嚿核心咧，細心啲睇咧就係即係中間咧就即係冇咗有個 X 形狀嘅部分噶喎，咁咧啊點解啊咁啊再講又劇透噶咯喎。而武器方面咧，複雜嘅呢個造型啊，有啲好複雜嘅塗裝咁樣啦。咁嗰把劍咧，其實平時咧即係就會係即係會有個收納嘅形態啦。咁作戰嘅時候咧，即係嗰個刃尖咧，先至會打開，好似噴火咁樣喎。所以咧都用咗一啲即係透明嘅 pass 咧，即係去做呢個效果啦。仲要咧，其實成嚿嘢啊係呢個漸變嘅透明嚟㗎。康姆娜最吸引嘅地方咧，就係呢個雙手啦，因為要拎住把劍啦，而夾住嘅胸部啦，咁啊即係完全咧就呈現咗呢個豐滿嘅形狀啊！咁咧佢仲要着住呢個超短嘅熱褲啦，咁上面嗰兩條帶咧嘅嗰個夾肉嗰個感覺咧，即係仲有咧 pat pat 嘅呢度啦。pat pat 嘅上半部啦，同埋下半部啦，哇！即係咧，即係除咗喺個天之聖杯自己理想嘅造型之外咧，咁啊，即係亦都應該係大部分喜愛呢個健康性感體型人士嘅理想造型啊！沙琴老師咧對第二個設計嘅康姆娜啦，咁因為第一個設計嘅係而家啲啦，佢嘅對佢嘅感想咧就係康姆娜咧就係即係設計之中啦最為順利，即係最順利畫出嘅角色啦。咁按照個名啦，即係康姆娜啦，即係艷咁解啦，同埋即係諗住係Hikari 嘅即係另一個人嘅姿態而設計嘅。咁我諗老師嘅指嘅意思啊，就係所謂嘅呢個正反面嘅分別啩。嗱，康姆娜咁正，當然咧就唔係話 Hikari 比唔上啦，因為佢哋即係除咗係即係一心二用之外體型其實都係即係一分為二兩個都係一樣噶。而 Hikari 咧佢就有呢個金黃色嘅長頭髮啦，咁咧亦都係呢個有珍珠塗裝嘅喎，同埋有一對金色嘅眼啦。咁天之聖杯咁就被評價為呢個 nice body 咁即係就梗係話緊原本嘅佢啦。咁咧佢咧就着住咗咧主色係白色啦，又有啲黑底綠紋嘅即係超短嘅連身裙啦。腰夾嘅後方咧就即係有兩條下擺啦。咁咧頭膊頭手腕腳腕咧都有一個即係金邊綠底嘅即係好細嘅裝甲咁樣啦。咁右邊嘅大髀上邊有呢個大嚿嘅呢個綠寶石嘅腿環啊。胸前面咧都係有嗰個十字架形狀嘅核心水晶啦。咁都係缺少咗中間 X 嘅形狀嘅部分噶喎。咁都係自己睇啦，都係唔劇透啦。Hikari 最吸引嘅地方咧，都係胸前嘅核心水晶嘅範圍啦，再加埋呢個白色嘅連身裙，即係框住咗嘅胸部咁前面嘅焦點真係落晒去嗰度另外咧就係即係佢嗰個腿部啦，咁有陣時咧即係唔着嘢都幾好睇嘅，又白又滑咁樣啦。咁加上咧即係左邊咧就有個腿環咁即係點綴下又唔會太齋喎。武器方面咧都係一把咧，即係平時都係一個收納嘅形態啦。作戰嘅時候個刃尖都係會打開嘅劍咁呢把劍咧就其實唔止係個即係劍刃發光啦，其實佢劍身咧即係左右都會嘅喎。咁而咧即係光嘅形狀感覺咧即係就好尖銳啦，即係又有即係少少噴出嚟咁樣嘅感覺即係一把咧即係呢個神聖感滿滿嘅光之刃嚟噶。
沙氹老師咧對第一個設計嘅 Hikari 嘅感想啊，就係容貌同埋髮型咧起初期啊就已經決定咗，即係決定好啦。咁但係咧喺服裝方面咧就即係相當嘅苦惱啊。咁主要咧就係苦惱在咧即係對於要表現呢個胸圍啦，同埋即係腰部啦，應該要有咩樣式啦。咁我就覺得咧，即係焦點咧就當然都係胸部之餘咧，就係去咗個腳部嘅喎。不過即係講起腳呢一 part 咧 ，Hikari 咧就喺呢個任天堂明星大亂鬥特別版啊發售嘅時候啊，由於咧即係個作品啊喺日本咧就分級做呢個全年齡啊，而 Xenoblade 2咧個評級啊，即係嗰隻 game 嘅評級咧就係即係15歲以上先至適合玩咁樣啦。咁所以咧即係製作組啊就要將 Hikari 嘅嗰個 design 咧就要即係個立配咧就要即係改一改咁樣啦。咁啊跟住咧啊 Hikari 咧即係同埋 Homura 咁啊，作為呢個鬥士嘅參戰嘅時候咧，即係亦都咧採取咗佢即係改咗嘅嗰個形象啦。而跟住啊，再喺 Xenoblade 2之後嘅，即係有啲更新入邊啦，咁咧玩家咧就可以獲得呢個名為着住多人戰鬥專用服裝嘅 Hikari 嘅 skin 啊。咁啊，即係反客為主都有嘅喎，即係不過咧，其實即係雖然話冇着嘢好睇啦，但係其實着咗襪褲都好睇嘅喎。兩者嘅焦點咧就各有特色喎，咁佢哋咧好多地方都係相反㗎，即係頭髮咧一個長一個短啦，咁即係個手啦，即係都係嗰啲即係露出度咧就係相反嘅喎，咁胸部啦一個咧就係開胸啦，一個咧就即係包實晒啦，咁咧腰部咧 Hikari 咧就係咧包住咗着連身裙啊嘛，咁同埋一個係着裙啦，一個係着褲啦，一個咧就有着襪，一個又冇着襪咁樣嘅喎。佢哋全身相同啊，或者差少少嘅，就淨係得頭飾啦，同埋鞋方面啦。咁其實沙氹老師咧，即係我覺得佢設計得好好嘅喎。咁啊，Homura咧就係即係 Hikari 啦，咁啊，即係覺得自己不足去諗嘅一個理想化嘅印象嚟噶嘛。咁所以基本上咧，即係就等於咧同自己相反嘅意思啦。咁所以老師咧，即係設計嘅時候啊，都有用到即係呢一點去諗咁樣啦。咁啊，即係佢有乜啦，佢又冇乜咁樣啦，咁就咧即係連外表啊都相反咧，就即係做到嗰個效果，即係嗰種角色嗰個對比咧，就即係好出啊！我諗大家咧最擔心嘅問題啊，就係即係咁大把武器啊拎上手咧，即係會唔會唔穩啊，好易咬咁樣啦？咁解決呢個問題嘅做法啊，就係將呢個劍柄啦，同埋即係劍身係可以拆開啦。咁真正 display 嘅時候啊，先至裝翻上去咁樣咧，咁即係嗰個手部啦，就唔怕你即係長時間拎住咧而有即係變形嘅可能性啦。不過啊，由於 Homura 咧就係即係早過 Hikari 出噶嘛，咁啊佢出嗰陣啊，就可能即係冇乜點細心考量到咧，即係其實咧總會有人中意拎住把劍出嚟欣賞嘅樂趣噶嘛。咁所以咧個劍柄咧就即係直接啦，就黐咗喺個手度啦。咁不過即係呢個咧就即係算係對整體嚟講咧，就即係一個無傷大雅嘅小問題嚟嘅。咁而 Hikari 咧，即係除咗嗰個劍咧可以即係單獨咁樣拎出嚟之外咧，佢嗰個頭啦，仲有成個上半身啊，都可以拆開噶。咁同埋啦，因為分別咧就係兩位造型師咧各自去負責一位嘅 blade 啦，所以咧即係對比翻兩把劍嘅大細咧，就的確係即係有少少差異啊。尤其是咧即係個劍柄嘅部分嗰度啦，就會即係覺得Hikari 個把會細啲咁樣啦。咁其實咧即係睇下咧，就會覺得可能即係連體型咧都爭少少嘅喎。嗰個即係就唔係好呈現到兩位係體型一樣嘅呢一個特性啦。咁啊，但係即係因為兩個原型師負責，咁要做到一致又好難嘅。好啦，咁咧即係點解要買一就會想買二啦？咁即係除咗呢個角色嘅呢個設定之外啦，咁其實咧即係成個 figure 咧，即係都好有心思咧。佢哋即係其實佢哋企嗰個角度啊，成咧都係計算好晒嘅。因為咧，其實佢哋係可以咁樣合體去重現翻沙氹老師所畫嘅嗰張插圖啦，咁同埋中間咧即係見到係有個 X 字咁樣啦，係啦，咁兩個擺埋一齊啊，你我密不可分啊！
今日咧就介紹咗下兩款可以成雙成對嘅 figure 啦。咁睇下下次咧有冇機會咧就再介紹咧其他都可以係成雙成對嘅 figure 俾大家啦。咁記得咧 like 同埋訂閱我嘅頻道喎。咁啊下次見啦，拜拜。